各位你哋好，我係邱 Sir。今日我會做一個果仁曲奇。首先最重要嘅就係麵粉啦，呢一啲係自發粉5安士，牛油4安士係無鹽嘅，砂糖2安士，蛋1隻，果仁3安士，跟住咧加少少咧幾滴得啦，就係呢啲香油，我用咗雲呢拿味。好啦，我哋將頭先啲牛油咧就係切片啦，跟住橫切咁樣啦，切碎佢啦，咁將佢抌落呢個盤嗰度，將啲砂糖咧又係倒晒落去，跟住我哋開一個攪拌器啦，用中低速就得啦，都係咁攪，將嗰啲牛油同砂糖咧係攪埋一齊，一路咁攪啦。好啦，嗱，嗰啲牛油同啲砂糖咧已經攪好啦，基本上咧係攪到咁樣嘅，好似起花咁樣。好，下一步咧，嗱，我哋咧就要將啲麵粉一定要用一個咁嘅砾咧擺落去，跟住咁樣一路咁嘅篩。因為如果我哋咧唔做呢個動作咧，嗰啲麵粉咧就會有啲咧一嚿嚿咁樣，到時咧我哋搓呢個粉團嘅時候咧，麵粉團嘅時候咧就唔得勻循噶啦，食起上嚟個曲奇餅咧就唔得咧係鬆脆嘅。嗱，呢啲咧我哋唔要啦，好，下一步咧我哋就搓呢個麵粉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咧用個咁嘅掌咧，將個麵粉咧一路咁樣攪勻佢啦，一路攪到佢咧全部咧勻晒為止。嗱，啲麵粉咧都已經咧搓到成粉團啦，你睇下，全部咧都好勻循嘅。好啦，咁得啦，咁我哋下一步咧就係放一隻雞蛋。同埋頭先嘅果仁，呢啲果仁咧最緊要咧，我就攞咗佢呢個即係乾燥劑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連個包咧封實佢，就揼碎啲果仁。咁大家其實可以咧買一啲現成嘅，就係做蛋糕嘅果仁。不過咧我就覺得買呢啲咧係直接咧係嚟食嘅果仁咧，佢嗰個口感同埋新鮮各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好過咧係買蛋糕嗰啲嘅果仁碎。好啦，咁我哋全部咧倒晒落去，同一樣啦，又係將個撈勻啦，一路將佢搓，係搓到佢成一個咧粉團咁樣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個粉團咧已經搓好啦，苗跌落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落少少嘅雲呢拿嘅香油啦。好啦，夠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撈勻佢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係做嗰個曲奇餅嗰個形狀。嗱，我將頭先嗰個麵粉團咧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咗落呢個呢個焗爐紙啦，即係牛油紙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造型啦，咁我就想係做一個啦，係長方形咁樣嘅，咁樣係啦。跟住兩邊咁樣。整齊佢，好，咁跟住咧就下一步咧就要將佢咧擺落去咧嗰個雪櫃冰格嗰度，要雪佢大約係1個鐘頭啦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嗰個曲奇餅啦，我哋已經係喺雪櫃1個鐘頭雪爛咗啦。咁我而家開始咧就將佢咧就係逐塊咁樣咧，一塊塊咁樣
出嚟啦。咁切完咧，到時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入焗爐嗰度焗佢啦。好，我哋一陣間再見啊！曲奇餅粉團已經係切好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擺落個焗爐嗰度。我哋將個焗爐首先咧就預熱佢10分鐘啦，就係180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大約咧係焗佢20分鐘就得噶啦。啲曲奇餅已經焗好啦，20分鐘啦。你睇下，金紅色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攞出嚟攤凍佢先。已經攤凍咗啦。哇！你睇下幾沖水，真係好味啊！大家不妨有試下啦。我隔離呢位咧就係 Gary 咧就我哋啲跑友嚟嘅，係啦，跑步嚟嘅，好叻㗎。咁今日咧又學嘢嘅啦，咁今日我做咗個講係曲奇，咁啊 Gary 咧就試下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嗱，我俾佢試下先啊，試下你攞啊！好嘢！好味。嗱，篤皮又鬆碎，又唔錯。好人咧就好脆嘅，係啦，冇咗啱嘅。好，多謝晒。